大家好，我係Kawaii。咁我之前咧就喺 Makeup Revolution 嗰度網購咗一啲化妝品啦，咁所以我就想分享俾你哋啦。其實咧 Makeup Revolution 咧係一個英國嘅開架化妝品牌啦，咁所以佢係好適合一啲新手化妝者啦，或者一啲學生去買佢哋嘅 product 嘅，因為其實佢哋嘅產品係真係好平啦，咁一個 palette 可能80幾蚊至100蚊，咁就可以有一個可能16個顏色，咁可以俾你哋即係可以試下化妝咁啦。咁同埋佢哋嘅 quality 都唔錯嘅，咁所以希望你哋會中意呢一條片啦。事不宜遲，馬上開始。常一網購啦，我一睇都係睇佢哋嘅 sales column 先啦。咁所以大部分其實都係特價啦。第一個咧就係佢哋 Makeup Revolution 嘅 blush， 佢顏色就係叫 Hot。咁其實佢係一個你見到有少少桃紅粉紅嘅顏色嚟嘅。咁佢 swatch 咗出嚟咧，其實佢顏色係咁樣嘅。如果即係比較輕手啲咁樣加啦，咁應該係可以做到一個比較娃娃嘅胭脂嘅效果啦。咁同埋其實佢哋都幾 smooth 嘅，佢個粉質都幾幼啦，所以其實都幾唔錯。咁呢一個其實係0.9磅，咁就9蚊港幣左右嘅啫。咁另外嗰兩個 blush 咧就係佢哋旗下嘅一個子品牌啦，咁就係叫 Freedom， 咁一個就叫 Beyond， 一個就叫 Rare。就講咗 Rare 先啦，因為其實同頭先我講嘅都有少少相似啦。呢一個咧，我頭先嗰個 Hot 咧就係有少少似 Hot Pink 咁嘅顏色啦。咁呢一個咧就係一個橙紅色嚟嘅。Swatch 咗之後咧就係咁樣樣噶啦，係比較似夏天會搽嘅顏色，因為佢係比較帶橙嘅胭脂嚟嘅。咁搽出嚟其實都好自然啦。我自己係 prefer 橙色嘅胭脂多啲嘅，因為好易上手啦，同埋都好難話會 go wrong， 咁所以就橙色一定要有咯。跟住第二個咧就係 Rare 啦。咁因為咧其實佢唔係一個 matte嘅 blush 啦，佢係一個有帶閃粉，一個金色閃粉嘅橙色胭脂嚟嘅。其實之前都中意用冇閃粉嘅 blush 啦，而且其實我好抗拒有閃粉嘅 blush 嘅。咁因為佢平啊嘛，咁所以我就試咗呢個閃粉噶啦。咁其實佢 swatch 咗之後咧，你會見到佢係好靚嘅。佢係一個帶金色閃粉嘅 coral 色。通常如果我用佢嘅話咧，你想比較一個胭脂冇咁突出嘅話咧，其實我就建議你用咗 Rare 先，跟住加少少 Rare， 跟住再加呢個少少嘅 Beyond 喺上面咧，咁就好靚啦，係一個一流嘅夏天胭脂嘅妝嚟嘅，就係咁啦。咁其實呢兩個咧就比起頭先個更加平啦，呢個咧就係0.5磅嘅啫。跟住我就買咗呢個 lip gloss 啦，個顏色叫 Supersonic， 個顏色都係帶橙啦，都係一啲 coral 色嚟嘅，係大概0.6磅啦。咁首先就係佢冇怪味啦，同埋都 OK 嘅，佢係一個比較顯色嘅 gloss 嚟嘅。跟住咧我就買咗兩個佢哋 I Heart Revolution 嘅 highlighter 啦，就講咗呢個 Goddess of Faith， 佢係一個 triple bake highlighter， 就係用一個心形嘅紙盒去裝住噶啦。咁佢打開咗其實就係咁樣樣嘅。Captain Light 之前都有講過啦，咁所以我就買咗呢一個翻嚟。咁佢係一個帶叫香檳粉紅嘅顏色嚟嘅，都頗幼細啦。咁但係我就真係我未有時間去試佢落塊面度，係比起 Colourpop 我平時用開嗰個Smoking Whistle 咧，咁佢就更加粉紅嘅，但係都好啱一啲亞洲人用啦，咁都唔錯嘅。呢一個咧就係4.99磅，即係大概50蚊港幣度啦。第二個咧就係叫做 Unicorns of Heart， 咁其實係一個 Rainbow Highlighter 啦。咁我冇跟住個 trend 去買啦嗰陣時，咁所以其實而家都唔係好 hit 㗎啦已經。但係我覺得好靚，同埋佢入邊總有啲顏色會用到，所以我就買咗啦。呢個顏色咧就係比起普通嘅 Rainbow Highlighter 就比較偏白啲、偏銀色啲嘅，咁所以都相對地比較 wearable 啲啦。咁佢就包括係有粉紅色、黃色、綠色、藍色同埋紫色嘅。試玩色嘅話，其實呢個都 OK 啱我哋啦。但係如果你話日常咁用嘅話咧，其實黃色同埋粉紅色咧都幾啱嘅，幾易推開啦。不過即係你會見到有啲 glitters 咁啦。跟住咧第二樣嘢咧就係Makeup Revolution 出嘅 Strobe Highlighter， 咁就係叫 Radiant Light， 係一個又係比較偏粉紅嘅 highlighter 嚟嘅。咁其實呢一個咧我係有啲失望嘅，因為你會見到其實佢嘅
反光效果就真係確實唔係一流啦，比較粉啲咯。同埋我之前試過喺塊面度，其實佢都有少少 fail 嘅，即係佢嗰個 highlight 嘅作用比較低。我塊面嗰啲先叫反光啊嘛，但係佢呢個咧就唔太反光咯。咁但係佢個粉係好 smooth 嘅，油上去係好薄咯，佢嗰個 highlight 嘅感覺。咁如果用掃嘅話，就應該俾掃食晒㗎啦。我以為佢好好，因為 YouTube 啲人係即係都幾話呢個幾好嘅，咁所以我就買咗呢個啦。咁但係就其實 咩？我咧都係買咗來，都係 highlighter 啦。呢一個係一個 gradient highlighter 嚟嘅，咁呢個可以當 blush 啦。咁跟住去到 highlighter 啦。咁佢呢個顏色咧叫 Sunlight Moonlight。佢個 blush 咧其實就係比較都係偏橙啲嘅，咁但係就係比較復古啲嗰種橙色，即係佢唔係一個鮮嘅 coral 色。你會見到少少帶粉紅嘅顏色啦。咁跟住去到中間嘅位置咧，中間嘅位置就係咁樣樣。跟住去到最邊邊位置咧，就係再深啲，但係佢都係帶閃粉嘅胭脂嚟嘅。咁佢嘅質地都唔錯啦，同埋都幾幼細嘅。佢嘅 highlighter 都幾顯色嘅，同埋佢唔屬於可以俾到一個 wet look 你啦。咁但係佢都幾細緻嘅佢嘅粉。佢個 blush 就更加靚添。呢個係完全可以做到嗰種有少少曬過嘅效果咧，就可以用到呢一隻顏色啦。咁跟住啦，我都係買咗 Rainbow Highlighter 啦。咁佢都係 Makeup Revolution 嘅。I Heart Revolution 呢個再白少少嘅，但呢個咧就比較粗粒啲，你會見到有少少 texture 喺個面嗰度。Swatch 出嚟咧，其實就係咁樣樣嘅，紫色啦、藍色、綠色、黃色同埋粉紅色嘅。一個閃粉比較多啲啦，你會見到佢有少少大白色嘅閃粉會更加出啲咯。咁但係如果你話以呢個幼細緻度嚟講咧 ，Unicorns of Heart 係會高啲嘅。呢個咧就反而係黃色、綠色呢啲顏色咧會比較 wearable 啲，因為其實 even 係佢個粉紅色咧都好粉紅下啦，就唔係好似 pink champagne 嘅顏色嚟。跟住咧我就買咗 Revolution 嘅 bronzer， 咁佢係一個叫 Ultra Bronze， 咁就唔係 contour 啦，因為所以佢都有帶少少橙，現實中就係咁嘅色噶啦。摸落去咧，其實佢好滑，好 smooth 咯，超級 smooth。佢啲粉咧好幼細啊，同埋佢好大餅，好少見到啲咁大餅嘅 bronzer， 同埋佢係咁樣嘅。跟住咧就係呢一個 Ultra Sculpt and Contour Kit， 咁就係 C01 Ultra Fair 嘅顏色嚟嘅。佢就包括有一個 bronzer、highlighter 同埋 blush。之前用過咧，其實佢 highlighter 係 like 超靚嗰種，即係佢好幼細，同埋佢都真係做到嗰個有 highlight 嘅效果啦。佢個 blush 咧又係我中意嗰種而家 coral 加少少金色閃粉嘅顏色嚟嘅。咁而佢個 bronzer 我都有用過嘅，都唔錯嘅。咁只不過係我覺得有更加好嘅咯。呢個 palette 係好高質啦，因為佢三隻色都好啱日常裝可以用到嘅，同埋真係旅行嘅時候咧，佢真係好方便啦。跟住佢又細啦，咁但係佢已經有晒3個你要用嘅面部產品啦。咁所以呢個係。跟住咧，我就買咗2個 palette， 又係 Makeup Revolution， 其實係3個 palette 啦。咁呢個係 blush palette、contour palette， 同埋我買咗一個眼影盤嘅。咁就係我開頭嘅時候話睇嘅 YouTuber， 咁就係 Soft Just Nails 嘅 collaboration 啦，同 Makeup Revolution。呢個 Ultra Contour Palette 咧，其實就係咁樣嘅。咁你見到好靚啦，就係黑色底反光，即係叫鋼琴黑，同埋呢個金色嘅字喺上面嘅。打開咧，其實係有塊鏡啦，同埋有6個顏色嘅。見到其實佢有3個 highlighter 嘅 shades 啦，跟住一個黃色即係一個 banana color 嘅 setting powder 啦，同埋呢個粉紅色嘅 setting powder 嘅。另外上面咧就係唔同 shades 嘅 contour。咁我通常就用開呢一個嘅。咁我今日塊面咧其實都係用緊中間呢個顏色嘅。呢個係深一度，呢個係最深色嘅顏色嚟嘅。Bronzing 嘅話咧，我就會加少少呢一個咯。如果我要用呢一個 palette 嘅話，咁但係呢個就基本上唔會點用咯。我嘅皮膚膚色唔係好襯呢個，你見到呢個好似太橙啦。另外嗰3個 highlighter 就係咁樣嘅。咁呢一個咧其實都好靚嘅。其實呢一個咧就啱一啲比較皮膚深啲嘅人用嘅 highlighter 啦。佢係偏向有少少啡嘅金色
嘅 highlighter 嚟嘅。咁呢一個啦，我覺得以普通 highlighter 嚟講，佢又唔夠 highlight 咯。咁但係反而呢一個咧，我覺得如果你要係 blinding 嗰種 highlighter 嘅話咧，其實呢一種係唔錯嘅。set under eyes 嘅時候，我都有嘗試過用呢一個嘅。咁但係我覺得佢冇我不嬲用開泰國嘅 translucent powder 好用咯。咁呢個係你 set 完之後，佢真係摸落去完全冇絕手。咁但係咧呢一個咧，就算加咗之後咧，都係有少少咯。呢一個咧就係80蚊港幣左右，即係8磅嘅。跟住咧就係呢一個 blush palette 啦，咁佢就叫 Sugar and Spice， 有6個 matte 嘅 blush shades 同埋2個 highlighter 嘅，有 nude 啲嘅胭脂啦，跟住就係淺啲嘅粉紅色嘅胭脂，跟住其實同一個 shade 嚟嘅，不過一個橙色一個粉紅色啦，跟住就係一啲比較 bright 啲嘅2個色，咁就係深桃紅色同埋桃紅色啦，同埋呢個比較橙少少嘅，又係我中意用嗰種 coral 色。咁呢個就當然用唔到啦，我唔知佢係咪我諗住我哋玩妝定係點樣啦。咁但係呢個就真係太冇可能係 highlighter。咁但係呢一個咧就係一個比較 icy pink 嘅顏色啦。咁其實呢個 highlighter 咧 swatch 嘅時候咧有少少 feel 粗粒嘅感覺。咁其實我通常用咧係用呢2隻色啦，同埋呢一隻色比較多嘅。咁呢2隻色係最常用，唔係想象中咁冇色咯，即係呢個睇落咧有啲似 contour 咁，但係其實佢唔係，佢係真係大粉紅嘅。呢一個咧就係6磅嘅，即係60蚊港幣左右。跟住咧就係我話我睇嘅一個 YouTuber 同 Revolution crossover 嘅一個眼影盤，咁咧佢就係 Soft Cross Makeup Revolution 咁樣啦。咁佢呢一個係第1代，咁其實佢呢一排最近咧係出咗第2代嘅。佢呢個盒咧係橙 nude 加呢個 rose gold 嘅字眼，咁其實佢係突出嚟嘅，好摸，即係感覺上好高質啦。咁佢第2代咧就係調轉嘅，即係佢嘅字係呢個色啦，個 palette 係呢個色嘅 ，which is even better。我已經諗住想買㗎啦，但係我而家撳住自己，因為遲啲去咗 exchange 就會冇錢㗎啦，所以我而家要撳住自己唔好買咁多化妝品。佢打開咗之後係咁樣嘅，咁佢個膠片咧其實就有佢嘅 eyeshadow 嘅名啦，有好多唔同嘅色。佢有 matte 嘅顏色咧，亦都有閃粉嘅顏色，咁所以其實呢一個 palette 咧係可以化到好多嘅妝啦，咁同埋佢嘅顏色嘅類別都好唔同啦，即係有 warm tone 亦都有 cool tone， 即係紅橙黃綠青藍紫基本上都可以喺呢度揾到。咁但係我覺得呢個 palette 唯一嘅唔好處係佢嘅名一定係呢一塊膠片嗰度出現咯，我唔知點解要咁樣做啦。我唔明點解佢唔可以印喺後面啦。如果我冇咗呢塊膠片，基本上我唔知呢個顏色係叫咩名，咁所以就都幾麻煩下嘅。都有啲即係呢個 palette 都有啲 duochrome 嘅色啦，咁就係你睇到係呢個色，跟住 swatch 出嚟就係第2個色啦。咁我 swatch 咗其中一個啦，咁非常之顯色嘅一個眼影。咁其他其實我都試過，都幾上色嘅。我隻眼妝有幾隻色咧都有用到佢嘅。呢一個咧就係100蚊港幣嘅，即係10磅左右。跟住咧我就買咗佢哋子品牌嘅 product Makeup Obsession 咧，其實就係出名一啲，你買個盤跟住你就可以安啲單粒眼影入去啦。咁佢嘅單粒眼影咧本身嚟嘅時候咧就係有呢個盒嘅。咁所以你都唔需要擔心話如果我唔買眼影盤嘅話，係咪冇盒用啊？其實唔係嘅，因為佢都有呢一個俾你嘅。講咗呢一個 palette， 咁就係咁樣呢6個顏色先嘅。跟住咧我就會講呢一個，咁就係呢個就係 blush 嘅 palette 啦，我自己分嘅啦，咁就係咁樣嘅。眼影盤咧我就買咗個 rose gold 嘅顏色，咁超靚啦，同埋個字係黑色寫 Makeup Obsession， 跟住 Live Love London 就係咁樣嘅。咁咧我 swatch 嘅時候我就唔講嘢噶啦，我就直接 swatch 俾你睇就過嚟啦。因為
邊啦，咁所以我用翻我個大嚿嘢啦。Makeup Obsession 嘅質地都唔錯咯，幾 smooth 啦，同埋都幾顯色嘅。而 contour 咧，其實呢一個就唔係我嚟 contour 嘅，呢個其實係眼影嚟嘅。咁只不過係因為我眼影盤冇位啦，咁所以我就擺咗呢一個喺度啦。Highlighter 方面其實都唔錯嘅，有粗粒嘅就可以愛嚟當影相用啦。咁如果你話日常嘅妝嘅話咧，咁其實中間嗰兩隻色都唔錯嘅。咁其實佢哋都幾類似嘅。咁但係我覺得呢一個會更加啱黃皮膚甚至係白皮膚嘅人啦。咁上面就會有少少深色嘅。咁佢哋每粒咧都係0.9至2.7磅不等啦。我會將下面嗰啲名啦同埋佢嘅價錢咧，我會擺喺下面嘅 description box 啦。Palette 咧盒咧黑色呢個盒就係3.6磅。白色呢個咧就2.8磅啦，而頭先 Rose Gold 呢個最大嗰個咧就係8磅嘅，即係80蚊啦。我 total 都買咗都幾多嘢，總共買咗111.79磅，即係1000幾蚊港幣。所有嘢基本上都好滿意啦，都冇話特別有唔滿意嘅。除咗呢一個之外，呢一個我睇下可唔可以，如果用濕掃咁用可能會好啲。我嘗試俾啲機會佢，咁如果唔係咧，佢都係咯。除咗呢一個之外啦，其他咧都幾滿意嘅。咁希望你哋會中意呢一條 Makeup Revolution 嘅 Swatch and Review 嘅片啦。如果中意嘅話咧，記得 like 呢條 video 啦，同埋 subscribe 我呢個 channel 啊。下次再見，Love you，bye。Previously on Kawaii's channel.